今日想同大家講鄧兆尊啊，呢位被譽為最貼地嘅二世祖。哇，原來佢都係一個好難捱嘅時刻。哇，佢講翻出嚟係咩？就係佢爸爸當年入院，佢入院期間咧就要面對同媽咪爭產嘅官司。咁爭產嘅官司期間，所有資產同戶口係 lock 晒嘅，牽涉呢個時候。佢話咁嘅大件事啊，就係佢爸爸入院咧，啲數好多係冇得拖。佢每日擘蛋咧就要諗20萬喎，每個禮拜都要諗，仲要開工，仲要面對樓下記者，好多嘢都要諗。佢話佢嗰種感覺係難過喺地獄，嗰個時間有幾慘，佢到底點樣解決？今日我就會同大家一一拆解。歡迎嚟到新世界，我係新，中意我內容朋友請 like 同 subscribe， 多謝大家。咁我精簡講下啦，其實鄧家咧，即係鄧兆尊爸爸咧，係新馬師曾粵劇嚟嘅慈善靈王，佢身家好驚人嘅。當時嘅官司披露應該係約莫係4億，咁4億啦，好多錢啦，但係官司鎖晒啊嘛，鎖晒啲資產同戶口之下咧，咁啊鄧兆尊當時面對嘅就係爸爸入咗醫院，要俾醫藥費，咁你當然可以擲住嗰條總數嘅，但係嗰啲一般嗰啲醫療費用咧，你一定要找。咁啊每日咧一起身，佢話當時期間就要諗點撲20萬一個禮拜。咁喺訪問嗰度有講過一個40萬嘅數。咁我理解就係呢個數應該係20萬同45萬不等。佢每個禮拜都要諗，可能有啲特別嘅程序做咗之後就會去到45萬。每個禮拜都要諗喎，現金喎。佢話不停咁諗，佢話諗完呢啲就要翻 TVB 開工。其實佢當時拍緊應該係《皆大歡喜》。咁《皆大歡喜》入邊咧，佢係同阿陳彥行一條線。佢基本上咧就一個禮拜5日都要開工嘅。佢講咁有陣時星期6日都要開啦，有陣時有外景。佢話跟住佢話每日出街嘅時候咧，嗱當年永祥大家爭產風波嘅時候咧，係每日由朝到晚啊都有記者喺度守候嘅。有冇20零個人啦，20零個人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就係全城焦點咧就係呢段爭產嘅風波。咁阿兆尊每日落嚟就會諗下有乜嘢講，就招呼全部諗啲嘢去講下。佢話呢度過完一關，跟住去翻工，之後起身開始個程序就係先諗今日點撲錢。好啦，諗完之後就諗下下晝點做啦，即係嚟緊點做啦嚇。咁跟住咧就翻 TVB。翻 TVB 中間就要面對傳媒講解爭產有冇進展，每日都係咁過。咁呢個期間咧，其實係人生嘅最難捱日子，佢覺得慘過喺地獄啊！慘過喺地獄，現金喎，你每日去揾。咁大家知道佢有錢仔啦，二世祖啦，屋企好有錢，但係真係用唔到錢，你要諗辦法咯。佢話佢真係嘗盡人情冷暖，係咪開口咧？同人開口咧，佢話有啲人咧就有啲人係幫你嘅，佢都知係嘛。咁你咪應承人咗2年又2年，3年3年去解決。佢而家都記到而家。佢話呢日子捱得好慘。咁仲有爸爸有咩唔舒服？佢喺 TVB 係要即刻抌低晒所有嘢，飛車去加拿大。佢話 TVB 好遷就佢，佢話走過唔止一次㗎。佢話當時仲要着住戲服㗎。就喺醫院度等咯，冇嘢又走。跟住佢話個壓力大到咧，大到係鬼剃頭嘅出現。佢話屋企好彩有幾兄弟姊妹啫，但係我係最大嘅，佢哋全部睇我做頭。哇！佢話好大壓力，嗰種地獄嘅感覺咧，真係好難捱。佢捱完呢嚿錢咧，仲要諗出院嚿錢。出院條數係1900幾萬，1900幾萬現金喎。好在佢3兄弟，其實當3兄弟各自持有一個物業，賣走咗，先至解決到呢條數。所以佢相信咧，冥冥中都有主宰。咁呢3個物業係咩咧？上網我查唔到資料，但係我當時睇過呢3個物業咧，就係天后站上蓋
拍景台。咁當年佢哋兩個即係三兄妹應該大過，即係阿邵尊、邵榮、小艾。咁屋企人咧就想佢哋有自己物業，就分別買咗3層，各自一人1層。亦都估唔到呢個因咧變咗後嚟一個果，就幫佢哋捱過咗呢個難關。佢話啱啱好夠冚，佢話啫真係好在咧，好在仲要賣得出。佢都擔心過賣唔出㗎，咁賣唔出點算咧？所以咪話冥冥中有主宰咯。佢話：唉，佢話好多時人哋以為你好好有錢仔，其實要睇你咧家道中落咧，好簡單。佢話，但係有啲人都伸出咗援手咧，佢好感恩嘅，佢到而家都覺得好感恩。咁點解要咁貴咧？咁醫院費一件事咧，咁其實當年係請咗呢個5、6個醫生咧 ，professor 級咧去睇佢哋，即係睇爸爸，就係全港最 top 噶啦。佢話後來都做埋朋友，咁梗係啦，即係咁大惠顧，又成日見面。咁當年咧又要講翻，其實期間咧亦都係重做咗個遺囑嘅，而家後來有法再增產啦。個遺囑當年咧係揾咗3個醫生，我冇記錯，去見證呢個遺囑。因為好多時呢啲遺囑咧，有錢人嘅遺囑就會打一個 point 咧，叫精神狀態，就係話佢立遺囑嘅時候不在於一個正常嘅狀態，所以作出一個誤判而寫下呢個遺囑，為免呢個遺囑惹來呢個將來嘅挑戰咧，佢哋係揾咗3個醫生去見證。咁3個第一個就係家庭醫生，即係不嬲跟進開新馬師曾個身體。第二個係一個老人科醫生，第3個應該係個精神科醫生。喺3個醫生見證之下咧，去寫咗呢份遺囑咧，令到呢份遺囑係冇辦法喺呢個精神狀態之下去挑戰。所以後續嘅狀況當然梗係嗰種遺囑係生效啦，亦都挑釁唔到。咁亦都要讚新馬師曾，佢有一個好好嘅部署啦。即係雖然佢老咗啦，好老啊，當時嘅狀態已經應該都知道自己唔會好耐，所以要重做呢個遺囑，去確保佢4個仔女嘅狀況。咁事情嘅發展咧，亦都一如佢所料啦。咁最終啲資產都落翻喺佢仔女手中嘅。咁我哋翻嚟鄧兆尊啦。咁呢個大哥就過呢個難捱日子，咪有今日咯。其實好鬼勁啊！即係其實有阿兆尊咧喺網絡界真係好鬼勁，我個專訪都講緊10幾20萬 view，勁嗰啲100萬 views。因為咩啫？因為你貼地啊嘛，同埋因為你貼地，同埋你夠親民咯。唔係好多人做到啊，做到仲要受歡迎，咁邊度揾啫？咁啊，講開受歡迎啦，佢有3大紅顏知己，大家都知，即係講到點照顧佢哋啦，即係每個月幾萬蚊嗰啲。咁佢就話好多人用申請咁入會嘅，即係喺嗰啲帳，即係嗰啲抖音啊，嗰啲帳號嗰度留言啊，佢都費事理，佢冇必要理㗎。咁自己知道自己要乜㗎嘛？呢個咪就係佢咯，鄧兆尊。我都覺得佢啲訪問精彩。其實佢唔講咧，我唔知嗰段日子咁難捱。其實我見過佢，好多年前見過佢，同佢傾偈。咁我就話：哇！你細個一定好多嘢玩啊，咁多玩具，你屋企咁有錢。佢話：梗係唔係啦？咁唔係咩？我老豆咧嗰陣時咧成日帶我去大院，即係嗰陣時銅鑼灣，即係而家金百利側邊嗰度有一個叫日式百貨大院。佢話成日帶我哋睇玩具㗎。咁因為你知啦，佢係幾受歡迎㗎啦。咁啲 sales 咧就會成日就開出嚟睇下得唔得？咁又睇。於是我哋開出嚟咧，搞完一大輪咧，結果好多時都係冇買。佢話：所以咧，我唔係你哋諗咁嘅細個。咁呢啲咪家教咯。
啊，其實又唔使等佢細個咁富裕嘅，咁太富裕佢唔識奮鬥啊嘛。咁呢個都 OK 㗎，邵尊而家都 OK，佢講啲嘢都 OK，都好人啊，都好鬼正嘅，即係嗰啲你唔講我點知咁難捱嘅？你今時今日睇啲出嚟就更加有呢個感覺啦。屋企又睇嚟，自己都未諗掂點撲水，即係你都諗到咁攞咯。佢最細嗰妹好細嗰陣時，好似10幾歲，咁啊，梗係睇晒你話事噶啦。你自己都未諗得掂，其實真係好大壓力㗎。即係有時你做大嗰個咧，唔係諗話晒自己係開心啦，係，但係解決問題嗰陣時點解決好難嘅，係咪有得解決？唔係件件事都解決到嘅。大佬全部現金喎，做開生意人都明，其實你一時間你有咁嘅身家，你要揾現金出嚟咧，都唔太容易。再加上諗下當時嘅狀況，真係好難捱。同埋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，你找唔起條數。咁你講翻當時咧，其實係一個心理戰嚟嘅，我又覺得。你即係睇翻嗰個長嫂啦，佢都講翻當時同長嫂，但係佢對面嗰係親人喺度訪問講係長嫂。佢話佢成日講好多嘢咧嚟心理戰呢個意思。你係咪諗住一拳打過去先？即係又講翻，咁咪佢又再嚟咯。咁其實好纏繞嘅呢啲嘢，同埋佢媽咪咧應該去知道佢哋個底有幾多，即係完全知佢哋啲仔女手上持有幾多。即係喺呢個 lock 晒嗰啲資產戶口啊，其實好多資產嘅，永祥大廈啦、成棟啦、清水灣一塊地皮啦、澳博娛樂嘅1% 股權啦，我唔記得買未當時，因為已經變晒現金啦。其實佢好勁啊，佢係澳門澳博啊，即係葡京成間公司要佔1% 股權㗎，嗰度不得了啊！小尊講每個月都攞幾十萬。即係應該派息嗰啲嘅，以前啊，即係而家冇。佢話以前佢知道就係，哇！咁多嘢全部 lock 晒喎，即係你見到用唔到喎，你有幾億都冇用啦。佢應該係媽咪好知嘅，所以咪要俾啲壓力佢哋，希望佢哋縮咯。佢縮咪可以傾咯，傾咪唔使打落去咯。咁啊，長嫂邊咪可以好有利嘅條件去終止嗰間官司咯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就係你現金流斷絕，逼你賣盤，即係等於用企業去講就係咁簡單。知道你現金流斷絕，守唔到好耐，咁你呢個物業就希望你賤價賣出嚟，或者你去同我傾，睇下咪可以優惠啲各樣咯。即係官司一樣咁嘅原理，你唔係未必打得贏，但係你有冇現金去支持你繼續打呢場官司？咁結果大家應該都知㗎啦，捱過晒啦，即係官司又贏埋各樣啦。所以日子唔易過㗎，其實好多重㗎。你數翻晒啊，老豆入醫院又驚冇錢，阿媽告緊你哋爭產 ，TVB 又要開工，日日俾傳媒追，非常人啦，簡直捱過咗咪有今日咯。我睇你做娛樂好好玩，我覺得好精彩㗎。人生就係咁㗎啦，冇之前嗰個難捱，你點顯得你今日嗰種貼地嘅二世祖，啲人仲要欣賞你嗰度好嘢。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